醫生話我仲有半年命㗎，你哋唔使追我咯，你追我，我又冇氣同你講嘢，我又面色又唔好，一陣間用追兩追我暈低喺度，就啲有半年命都得翻冇㗎啦，你係當話俾面我咁耐嘅就唔好追我啦嚇。我一食就承認係啦，我單親，醫生話我冇低血糖就唔死喎。所以如果我中西藥我都食嘅，希望拖得幾耐咪就拖咯。咁你講完唔係，我即係咁講，打個屁。唔係啊，年幾咯，係啊。咁正常係嘅，你講出嚟冇人追，跟住就冇人追㗎啦，冇人有興趣追㗎啦，係啊。因為你就離開香港10年。再唔係喎，係啊，我而家醫生話我都冇得救㗎啦，所以我中意食大閘蟹就食大閘蟹，中意食火鍋就食火鍋。喺最尾日子度，希望過啲開心咯。我冇嘢望，希望咧你哋俾啲空間我，俾啲空間阿欣怡等佢陪下我過埋最尾日子咯。講完就冇事啦。